今日星期四，亦都係我哋同 Gordon 每個星期上線係講熱點話題嘅時間。Gordon 你好啊，Sarah 你好，大家好，係啦，先講美伊戰爭先啦。你知而家衝突要升溫啦，伊朗就宣布封鎖咗霍姆利茲海峽，咁又點睇咧？即係雙方而家嘅情況點？其實咧，佢話封鎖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咧，就係呢句說話就冇乜意義，因為佢從來都冇話解封，係咪？佢即係美國話要同佢停火，要談判，佢始終都唔肯放鬆喺呢度嘅嗰個海，即係佢其實呢個咧係一種野貓式嘅海盜行為，佢唔係真係封咗個海峽，佢係喺嗰度做一啲串擾，同埋用啲好低嘅價錢，用啲無人機啊，用啲手提嘅導彈咧，去襲擊一啲商船，甚至係第三國家，甚至係佢自己或者中共嘅商船，佢都照襲擊嘅。咁所以佢從來都冇開過，你冇開過，而家你都冇，唔係話封翻。咁但係問題咧，其實咧，我講翻呢度霍爾木茲海峽嘅真實情況咧，其實而家科威特啊已經開始接翻訂單，運啲油出去啦。咁同埋咧，阿聯酋啊，或者卡塔爾啊、巴林佢哋咧，其實咧好多嗰啲即係海上運輸咧，係靜雞雞恢復咗。咁點樣咧？佢哋就將嗰個衛星導航嘅 AIS 咧就刪咗。咁因為伊朗嗰個攻擊力係減弱咗啊嘛，咁佢偷偷地咁走咗出嚟。咁好多以前滯留咗2個幾月嘅嗰啲即係嗰啲船隻咧，其實其中有1/5至1/4已經走晒出嚟。咁啊唔知係咁喎，出邊入嚟咧，即係重賞之下必有勇夫啦嚇。出邊入嚟運油嗰啲船咧，都夠膽係即係搏一搏走入去，咁所以科威特先可以接訂單啊嘛。咁我意思即係話咧，而家唔係正式恢復正常嘅通航，但係其實有好多已經係做得到噶啦。咁呢個咧，其實仲要多一樣嘢嘅，我想講呢個波斯灣嘅運輸。而家美國咧就係特登放慢手腳啦，用好多方法啦，佢係鼓勵同埋係催谷嗰啲阿拉伯國家咧係參加呢個阿伯拉罕嘅盟約嘅。點解咧？如果即係一全部參加晒，未入嗰啲入埋咧，咁佢哋同以色列咧就變成友好嘅國家。咁佢哋就可以咧。其實下一步啦，因為以色列咧就有一個地中海嘅海岸，你睇下嗰個地圖就知㗎啦。如果佢哋係能夠慢慢搭建一啲嗰啲基礎嘅建設、運輸、油管啊等等啦，咁其實咧可以用另一條路，咁就唔使即係而家最慘咧，地理上就科威特，因為縮咗入去最入嘅波斯灣。咁佢一定要喺呢度出嚟，佢冇第二啲途徑。咁但係如果我哋搞通咗同以色列嘅種種嘅結盟同合作啦，咁呢個唔係話即係唔係話即係政治上嘅結盟咁簡單，喺經濟上互利嘅，因為可以利用呢個地中海嘅運輸。咁而家阿聯酋同埋沙地咧，佢哋根本就可以唔經霍爾木茲海峽，都有另一個途徑。咁沙地嗰條油管去紅海咧，而家已經係即係嗰個操作咧，就係越嚟越順暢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話美國咧係可以抵受住暫時嚟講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唔正常咧，但係咧美國喺中間咧利多於弊嘅，因為可以改變整個波斯灣嘅格局。